You are the man. You said there you're convinced you'll be in charge for the Arsenal game, but how convinced are you within yourself that you are the right man? Is there any doubt whatsoever? Do you still have that belief within you? 1000% sure. 12 hours later.從解雇冒險越木進攻足球嘅奧普到請嚟喺賓福特大受好評，被認為戰術哲學務實高效率嘅法蘭，季前喺啟德擊敗兵工廠，幾乎利用死球同埋反擊鑑生屈死巴黎，作客打敗曼城，大家都以為熱刺今季應該會有所作為，但係半年之後，球隊隊長一而再而三發聲明表示不滿，主場球迷耐性達到極限，高唱 Sack in the Morning， 同上季一樣再次跌落護級漩渦，距離降班區只有5分差距。到底一切係發生咗啲咩事呢？或者我哋今日就簡單咁樣回顧一下啦。有人中意刺激，試過一次之後就沉迷；有啲人感受過刺激嘅快感之後，結果就討厭，唔再願意去嘗試。你哋係邊一種人呢？大家好，我係 Ryan。喺呢個問題上面，我諗利維應該係後者啦。不過都明嘅，上年嘅熱刺真係太刺激啦！聯賽近20年嚟第一次排喺下半版，但就攞到2008年之後嘅第一個冠軍。於是乎，奧普嘅去留亦都令到管理層處於一個相當尷尬嘅處境。炒咗公分教練並唔係一個容易嘅決定，但喺利維眼中，佢就係比起所有人都理性。喺佢睇起上嚟，冠軍嘅甜蜜抹唔走數字嘅事實，沉迷哲學導致到有前冇後嘅場面，高強度嘅跑動搞到傷兵四起，孤注一擲去將全部資源投放喺歐霸盃身上。如果成功咁當然係超級大翻盤啦，但如果失敗嘅話，球季係災難同埋毫無價值。而呢一種嘅冒險同佢過去穩定咁樣運行熱刺嘅哲學，亦都背道而馳。於是乎喺攞到冠軍之後嘅10幾日後，佢亦都選擇同澳洲人分道揚鑣。但係咁並唔代表佢否定奧普嘅一切，佢並唔捨得澳洲人留低嘅足球遺產，但係要揾人去繼承佢嘅風格，呢個並唔係佢嘅意願。於是乎得一又想二嘅情況下，佢選擇去務實咁樣改良。佢想要喺唔擺脫原本奧普嘅框架下，從澳洲人嘅弱點中提升，於是請嚟咗一手建立賓福特嘅法蘭，一位能夠用有限資源嘅預算踢出超乎預期嘅成績，一位能夠喺英冠嘅時候踢住控球漂亮進攻，但係喺英超嘅強度下適應，然後過渡到高效率反擊嘅教練。佢嘅目標就係希望將執着改為適應，將精彩嘅進攻改良去成為更加具效率嘅踢法。而從數據中，其實法蘭亦都真係喺賓福特度試過做到，每季嘅長傳比例都位居前5，係24-25球季英超直接進攻最多嘅球隊之一。喺壓迫上面雖然冇奧普嘅2908次咁徹底，但係喺2265次嘅搶斷中，成功次數只係比熱刺少1次。喺賓福特征戰英超嘅第二個球季同傳統嘅 Big Six 對碰中，12場比賽6勝3和3負。簡單啲嚟講，法蘭成功將喺英冠打滾嘅賓福特變成一支即使係英超都唔會被輕易打敗嘅球隊。而當時利維就係想藉住法蘭嘅戰術智慧，實際咁樣去減低強度，提高準確度。咁結果又係點呢？喺法蘭嘅改革初期，其實方向都係正面向前，而且亦都確實喺明顯嘅進步當中。而且喺頭3場比賽亦都完全睇得出佢嘅戰術適應性。喺對住巴黎嘅時候派出3-5-2陣式，即使面對住歐聯冠軍，都能夠有效咁樣兼容到壓迫同埋反擊，利用兩邊翼位抗衡巴黎最強嘅閘位，針對式咁樣瞄準巴黎嘅弱點部署。理查利神同新買入嘅古道斯亦都能夠憑住佢哋嘅力量去衝擊防線，甚至乎一度憑住死球2度領先巴黎，將呢支歐聯冠軍推入絕境。呢場比賽熱刺嘅表現，就連安力基喺賽後都表示熱刺嘅發揮比起巴黎好得多啊！可見呢個其實應該係一個好好嘅象徵。而喺英超第一戰面對般尼嘅時候，佢哋亦都再一次展現咗呢種適應性。喺3日之後馬上改變成為進取嘅4-2-3-1出戰，控球率亦都由30% 升到去67%。
中軸線換上咗具創造力同埋年輕嘅艾治格雷同埋巴利法。理查利神亦都喺呢場比賽證明到自己巴西9號嘅風采，每個球員都能夠發揮好自己嘅作用，球隊清風送爽3-0獲勝。對住曼城嘅時候，更加係將一切再次升華。面對戰術哲學宗師級別嘅哥迪奧拿，利用帕連拿同埋沙亞鎖死中場，然後更加主動從中後場開始組織。第一球就係喺曼城嘅施壓底下打出好似過去賓福特一樣嘅組織，4腳波沙亞頂人第一點，理查利神落底 ，Johnson tap in， 簡簡單單就已經能夠打敗複雜嘅哲學理論。而第二球佢哋亦都表現咗佢哋強硬嘅一面，從第一腳開始就已經部署打斷曼城嘅後場組織，沙亞打荷包偷走利維士個波，然後帕連拿當機立斷終結查福特喺曼城正選嘅美夢。喺呢段嘅蜜月期當中，佢哋平均每場入球數字2球，場均失球亦都從上季嘅 1.71 跌到落去 0.71， 被快速反擊嘅次數大幅跌落到去 0.43。從韋斯咸新買翻嚟嘅古道斯更加喺多項嘅進攻數據位列英超第一，喺8月結束嘅時候排喺英超第4。當時可能有唔少嘅球迷都會心諗，熱刺今次嘅換帥睇嚟係正確，球隊可能真係能夠穩定落嚟，但有時候穩定又係咪一件好事呢？穩定到底適唔適合熱刺呢？穩定嘅另一個同義詞其實可能就係保守。雖然跟住落嚟嘅呢句說話可能會得罪熱刺球迷，但如果你一開始中意熱刺，我諗你應該都唔係因為俾佢哋嘅冠軍所吸引啦。過去熱刺球迷最快樂嘅時代，應該亦都就係哈利列納同埋普捷天奴，甚至乎珀斯迪哥高奧執教嘅時代。而原因主要係因為佢哋嘅踢法一直保持活力同埋主動出擊，而呢個亦都就係點解 To dare is to do 係佢哋球隊嘅一個信念同埋口號。有關於熱刺 DNA 嘅問題，其實已經喺2-3年前嘅嗰條失敗之謎入面探討過，所以我都唔打算喺度再詳述。假如要去為一支球隊去建立佢哋嘅身份地位的話，咁其實你首先要有一種固定嘅踢法，呢種踢法未必能夠為你帶嚟勝利，但係呢種踢法就係無論如何都要去貫徹落去。我諗啱啱所講嘅嗰3位教練應該都係最能夠代表熱刺 DNA 嘅教練。咁 Thomas Frank 嘅呢種戰術又係咪適合呢？而同時當教練希望去穩定球隊嘅時候，管理層唔穩定，咁又應該點做啊？而跟住落嚟，我哋或者就慢慢咁去推進到去之後嘅幾個月啦。隨住蜜月期嘅過去，問題亦都逐漸浮現。首先第一件最唔穩定嘅事就係過去20年喺球隊工作嘅利維都被解僱啦。而跟住落嚟，佢嘅上司亦都變成咗以阿仙奴球迷 Frank Kitchen 為首嘅一大班新嘅管理人才。而管理層變動對佢執教影響到底有幾大呢？呢個其實就不得而知嘅。但我唯一清楚嘅係10月先請翻嚟第2度回歸嘅足球總監帕拉迪斯，呢位將羅美路同埋雲迪芬帶嚟熱刺嘅足球總監，佢連1月都未捱到就已經要離任。而當上面都已經開始失去管理嘅方向，喺對般尼茅夫時英超連勝走勢告終嘅比賽當中，球隊嘅指南針亦都開始失常。喺面對翻同樣級數嘅球隊，八爪魚博士更加體力化高強度嘅戰術下，針對式部署失效，預期入球就只有 0.19%。熱刺缺乏後場組織能力，每次進攻都因為中路缺乏推進能力，被逼由邊路開始。問題亦都就喺長傳戰術被針對式防守下開始曝光於各支英超球隊前面。而呢個問題直至到法蘭被解僱之後，亦都冇解決過。球隊根本就冇一個引擎喺度。實際上喺古魯石斯基同埋麥迪臣長期受傷底下，夏天嘅時候其實法蘭都已經講過要買中場，只係球隊最終喺未能夠帶嚟艾斯同埋傑比斯位置之後，只係能夠從德甲帶嚟沙維西蒙斯。結果呢位荷蘭中場即使有能力，但仍然要適應英超嘅強度底下，佢都未能夠有效咁樣解決到熱刺中路推進嘅問題。同時當時間開始抹去奧普留低嘅痕跡，熱刺逐漸失去咗佢嗰種進攻嘅風格，進攻嘅時候亦都就只係得翻利用長傳同埋傳中。而當每次都係研究對手嘅戰術，而對手亦都喺度研究你嘅時候，佢哋亦都會發現似乎只要以穩為守嘅話，咁熱刺嘅反擊戰術就唔能夠起到作用，跟住只要防住死球，基本上就已經能夠制止住熱刺嘅所有板斧。9月主場迎戰墊底嘅狼隊，只能夠靠住帕連拿最後嘅入波，先能夠避免輸俾降班膽嘅尷尬情況。保守內弱呢啲情緒同埋想法，亦都喺球場中慢慢蔓延。而正如我啱啱所講嘅，就係熱刺球迷就係一堆可以忍受輸但係
唔忍受投降嘅人，而喺對車路士，法蘭亦都終於觸及到佢哋嘅底線。主場出擊嘅熱刺一如所料地希望先做好防守，然後先去密謀進攻。但係喺呢場比賽中，車路士亦都冇打算去炒你4個1皮主導比賽。實際上，熱刺喺呢場嘅控球率上面並冇處於太大嘅下風，但咁樣亦都正正將佢哋冇創造力嘅問題表露無遺。總共只有3次射門，但冇一次係中目標，恥辱性嘅0.05預期入球0.05，你估你帶住安全套咩？好啦，熱刺嘅進攻彷彿就真係帶住安全套一樣，根本冇辦法去產生入波。而山齊士把守嘅大門亦都非常之安全，呢個亦都係自從2012年開始記錄預期入球之後，全英超第2低嘅紀錄。而相反，對手就能夠好好咁樣利用控球，創造出3.68次嘅預期入球。冇大比數嘅比分，但從場面上嚟講，無論係邊一個部分，車路士都彷彿就係完全將熱刺撳喺地下摩擦一樣。而賽後，雲迪芬同埋史賓斯拒絕法蘭嘅要求，向球迷致謝。炸彈嘅藥引亦都就係咁樣顯露出嚟。跟住落嚟喺對住紅魔鬼嘅比賽，面對住當時狀態同埋表現較為飄忽嘅曼聯，熱刺球迷當然想打翻一場翻身仗啦。而球隊嘅執行同埋表現當然亦都有所好轉，而呢次嘅戰術執行亦都幾乎真係成功啊！喺最後嘅10分鐘連入2球，雖然入嘅嗰2球都唔係啲咩好清脆嘅方式，但係相隔3個月之後嘅主場勝利係佢哋所迫切需要噶。但偏偏亦都就係喺最後一擊，又要勾翻起熱刺球迷永遠都唔願意提起嘅 Spurs。曼聯追平又一次令到熱刺球員同埋球迷大感失望。而賽後泰利亦都表示球隊係非常之憤怒，大概呢次都可以話係第一次將情緒擺上台面啦。而法蘭又一次失去佢贏得尊重嘅機會，跟住落嚟對住阿仙奴嘅北倫敦打比，本來應該係發洩情緒最好嘅地方，無論贏輸都好，好好咁樣去打一場爭氣波。但結果喺法蘭嘅戰術底下表現又一次綁手綁腳，冇勇氣嘗試，攻不如守不穩，俾托沙射入之後，甚至乎其實熱刺球迷已經可以熄電視，因為根本喺法蘭嘅手下你睇唔到任何反勝嘅契機。對比起奧普嘅嗰種有前冇後嘅血性，以為上季擺脫無冠魔咒之後，終於能夠可以好好咁樣延續落去建立一支球隊，但係而家短短幾個月又好似打回原形，猜忌同埋懷疑亦都就係喺呢個時候出現啦。輸波嘅時候自然就會懷疑自己，而啱啱我所提到過去3任熱刺教練厲害嘅地方，或者就係佢哋即使喺困境當中仍然能夠令到球員相信自己會揾到解決方法。至於法蘭啊，我哋或者可以走到去佢最後嘅3個月入面啦。喺呢3個月入面，佢基本上冇俾人見到過佢有扭轉嘅決心，事情亦都好似一如預期地下滑。訓練場本來應該係調整最好嘅地方，畢竟呢度先係90% 球員工作嘅地方，但佢喺訓練場又係咪真係管得好啲球員呢？無論喺行為抑或戰術上面，佢都冇辦法令到熱刺球員心悅誠服。行為上面，經常喺球員面前稱讚死敵，阿仙奴表示要學習死敵嘅踢法，已經令到熱刺球員聽到煩。而喺戰術上面，熱刺球員亦都打從心底咁樣討厭呢種小球會嘅踢法。喺佢哋嘅眼中，淨係着重防守、長傳、反擊嘅戰術哲學。訓練中只係集中點樣無球跑動同埋限制對手，而唔係為你嘅對手製造麻煩嘅訓練。呢個喺球員眼中已經唔係熱刺呢種規模嘅球會應該做。將熱刺轉型成為賓福特，咁係代表降格。種種嘅因素加落嚟，亦都令到球員開始覺得正係因為戰術嘅限制，令到佢哋只係能夠發揮到10% 嘅潛能。而更嚴重嘅係，球隊開始毫無軍紀。最明顯嘅事例當然就係在於對阿仙奴落敗之後，法蘭再三提住球員唔好降低標準，但係第2日仍然有多名球員遲到，而當中亦都包括本來應該以身作則嘅羅美路。而呢位阿根廷人可以話係第一個罔顧規矩嘅，當中自然包括佢公開批評管理層同埋表示轉會窗怠慢簡直係恥辱嘅嗰2份聲明。阿根廷人嘅鬥心毋庸置疑，但係球隊都應該有球隊嘅規矩，只不過法蘭從來都冇去懲罰過呢位隊長，而球員亦都開始試探到底線到底係點呢？之後當然仲有比數碼級少希，但係喺道歉之後又能夠重新入隊。對班尼茅夫落敗之後，帕連拿同埋雲迪芬走到去熱刺球迷面前理論。一方面你可以理解佢哋係有火去幫球隊攞到成績，但根本呢種火冇辦法轉化到去成為球場上面嘅表現。所有紀律上面嘅問題，法蘭都冇好好咁樣處理過。喺好耐以前，
法蘭就已經失去咗佢嘅更衣室，而缺乏領袖，亦都就係點解佢哋會喺1月嘅轉會窗嘗試去帶嚟加拉加同埋羅伯臣加盟嘅原因。佢需要一啲能夠以身作則、改變更衣室風氣嘅球員，但坦白講，佢嘅問題都唔止係對住球員啦，長期以嚟嘅落敗同埋不勝，亦都令到球迷都開始對佢感到不滿。法蘭同球迷嘅導火線大概就係對富咸嘅時候，當域卡利奧犯錯被熱刺球迷噓嘅時候，法蘭喺賽後指責呢啲發出噓聲嘅球迷並唔係真正嘅熱刺球迷。作為一個非熱刺球迷，當然我明白教練嘅立場，但你自己都冇攞到任何嘅實績。熱刺球迷其實只係未鬧到你啫，佢唔係唔會鬧你啊。而依家你全部嘢攬晒上身嘅話，亦都等於將佢同球迷嘅關係徹底放棄。大概呢個亦都就係點解熱刺作客會比主場表現好嘅原因。而坦白講，嚟到呢度亦都已經可以落總結啦。但當然接落嚟嘅傷兵潮又係另一個嘅問題。明明請你過嚟就係希望較低呢個訓練嘅強度，然後能夠避免上年嘅傷患問題，但係點知原來又係一樣嘅，傷兵滿營、內憂外患嘅情況底下，跟住落嚟幾個月都幾乎冇贏過波咁滯，反而只係有一啲荒謬嘅事繼續發生，例如喺對般尼茅夫嘅時候攞住阿仙奴紙杯，直至到最後都仲係講緊自己1000% 會執教北倫敦打比，佢彷彿一直都只係活喺自己嘅世界入面。而喺護級嘅壓力迫在眉睫底下，熱刺管理層當然唔會俾佢嘅一兩句說話所動搖，佢哋亦都唔能夠再等到夏天世界盃結束之後再揾教練，佢哋必須要而家就落呢個決定。結果丹麥人亦都就係咁樣結束咗8個月嘅熱刺生涯。本來打算揾嚟穩定球隊嘅人，但最後呢種穩定破壞咗原本嘅進步，結果球隊反而因此變得唔穩定。咁嘅話，基本上再留佢喺度亦都冇用啦。半年嘅時間就係咁樣過咗去啦，所以結論或者就係法蘭就係一個垃圾教練，係咪？唔係喎，我唔會咁樣落定論嘅喎，即係等於學神同埋莫耶斯咁啦，佢哋都係屬於較小球會有成績，但係大球會最終都失敗嘅例子，所以只能夠講嘅係大球會同小球會嘅環境真係唔同。要教大球會，你唔只要有戰術，你仲要可以管到更衣室，而呢個或者就係法蘭需要進步嘅地方啦。但同時另一個問題可能就係喺最近睇完奧普嘅 podcast 之後，大概都唔難理解熱刺球會管理層嘅混亂，同埋說話同埋行政上面嘅言行不一。講到底，其實廚師都唔能夠變出食材，點解一直缺乏創造力同埋中路推進嘅問題冇辦法解決？其實講到底，無非都係因為冇適合嘅人選啫，否則嘅話，以佢嘅戰術智慧，唔應該差到呢個地步啊！但當然最後都係要講呢句啦，足球係人主導，唔係戰術主導。當你失去更衣室嘅嗰一刻，其實法蘭都已經預咗翻唔到轉頭，但而家管理層遲遲都唔落手，亦都留低咗一個殘局俾下一任嘅教練。坦白講，你話降班危機係咪完全冇晒呢？好似唔係，而家只係距離降班區5分，跟住落嚟嘅對手先勿論阿仙奴同埋利物浦啦，佢哋仲要面對同樣處於中下游需要搶分嘅水晶宮同埋森林，到底嚟緊接任嘅道陀可唔可以幫球隊重整士氣呢？咁我哋最後就睇下呢位克羅地亞教練到底有啲咩特質令到熱刺管理層會揀中咗佢啦。首先最重要嘅，佢有一份好好嘅救火履歷，呢次係佢第3次擔任一個臨時主帥，而佢第一次救火就係喺拉素嘅時候，當時球隊只係剩翻9場比賽，而佢成功贏咗5場，最終幫球隊排名提升咗2位。而第2次就係上年接過莫達留低嘅爛攤子去執掌老婦人嘅帥位，剩低9輪聯賽贏咗5輪，最後幫助球隊攞到咗歐聯嘅資格。而之前佢亦都已經曾經同多位隊中嘅前祖雲達斯球員，包括高魯姆亞尼、古魯石斯基、比坦古亞合作，而且喺上年佢用高魯姆亞尼亦都用得非常之好，所以似乎呢啲都會幫助到佢適應球隊。至於踢法上面啦，佢同法蘭可以話係處於另一個極端。簡單啲嚟講，佢有一個口頭禪就係：我希望球迷嚟到球場係得到娛樂噶。基本陣型多數都係用上3-4-2-1嘅陣式，但係佢都係希望踢到一啲搶佔先機、高強度體力化嘅踢法。而佢最大嘅戰術特徵就係非常之中意去做高位逼搶、人盯人嘅
嘅嗰種戰術逼搶，所以呢個或者對於缺乏創造力但係身體條件非常之好嘅熱刺陣容嚟講，大概都應該更加能夠發揮到佢哋嘅長處。而如果要實踐呢套戰術的話，訓練強度同埋要求都絕對唔會低，所以今次熱刺球員應該都會感到滿意。同時呢種積極主動嘅戰術應該都能夠幫助熱刺將低氣壓掃走，但呢個係咪足夠佢哋去扭轉球季呢？畢竟英超強度同意甲係完全唔一樣，所以都係祝熱刺今季好運啦。到底係暴風雨過後嘅天晴，抑或呢位強人將會帶到熱刺去到更大嘅風暴？呢個就要等我哋拭目以待啦。今日先講到呢度，如果中意呢段片嘅話，可以 PayMe 支持一下，唔係都希望你 Like、Share、Comment、訂閱我嘅 YouTube 啊。我係 Ryan，下次見。